環境度學啦。例如你可以送佢劍橋啊、牛津啊、史丹福啊咁。不過家陣發咗達咩？平少少，但係效果一模一樣嘅方法，就係好好咁將小朋友留響屋企。小朋友出嚟學英文。嗱，運用你嘅想象，原來家居裏邊包圍住我哋嘅全部都係英文。呢個係 A， 呢個呢 H， 呢個係 B， 咁呢個呢 O， 呢個 Y 啊 BOY 係 boy 啊。叻仔，大家見到啦，俾孩子一個充滿英文嘅家居，仲使鬼山長水遠去捱薯仔啊？食飯飽肚好多。Thank you very much。連睇到我咁多集家居萬能俠，有冇發覺到我嚟嚟去去唔係企響個廚房度，就係得響個廳度，再唔係就係踎咗響個屎坑度？點解呢？大家有冇留意到？小朋友，我屋企嘅小朋友最多都係得頂帽戴下，底褲仔都冇條，就連雞雞都冇。點解啊？因為不值就着佢。又有冇發現我哋咁多集出現過嘅嘉賓，淨係得隻衰貓？一樣都係冇褲着嘅，點解啊？仲有背景呢首好死煩嘅音樂，呢首噠噠噠噠，咁多集一次都冇換過。媽媽，我聽到嘔奶啊！就連大家嘅笑聲都係啲爛鬼罐頭音效，一啲都冇轉過。笑多次，嚟得咗。唉，因為乜嘢啊？咁你話如果我哋可以有多好多嘅製作費？好啊，點好法啦？我可以有雞雞啦！就連都有得你着啊！如果夠不值，我哋仲可以走出廚房，出外景，去首爾，去馬爾代夫。哇！去戲院睇我哋啊！等緊你，響戲院真實嘅笑聲。多謝各位。我真係俾你吹脹啊！J'adore le poulet, j'en fais du poulet, moi le vilain petit canard,